好嘅。羅啟新，平凡人的不平凡事。阿鱷魚，你咧即係咧好多範數嘅，其中有一樣嘢咧就搞咗個網絡叫低俗頻道，咁一聽咧就大家就會覺得，哇係咪嗰啲係講好多成人嘢啊，或者係啲主持講粗口啊嗰啲網絡嘅節目啊咁樣，咁呢個低俗頻道係咩嚟嘅？佢係一個網台啦，咁我哋每日有3個鐘頭嘅時段嘅。除咗有啲係你可以用聲音你聽之餘咧，其實你係直情可以睇嘅。即係你可以上網係睇我哋嘅節目，同埋有時候可以去翻 YouTube 睇我哋節目重溫嘅。咁但係我哋主要係講一啲嘅 topics 咧，係一定係關於香港嘅生活嚟轉嘅，即係歷史啊、文化、時事啊、起居飲食啊，全部都係呢啲嘢。咁但係當然我哋會用一個 entertaining 嘅手法去包裝成件事啦，即係唔係如果你就咁齋講就好白好悶啊。咁當中亦都係唔禁我哋嘅主持暢所欲言嘅，包括粗口。喂，其中一樣嘢咧，我就覺得嗱，粗口咧就大庭廣眾，即係啲人覺得你咩時候應該講粗口，咩時候唔應該講粗口。咁但係我哋咧就有廣播條例啦，就唔講得噶啦。我咁咁我亦都覺得你今朝同你傾咗好耐偈啊，都唔覺得你係一個中意講粗嘅人啦。可能因為你又即係好醒啊咁。咁但係我又見過一啲咧，就係好得意嘅情況，就係話喺閂咗咪之後咧，有啲人咧就真係句句都有粗口，一開咗咪就冇晒。咁其實即係嗰個係假啦，真係係嘛？咁你暢所欲言，即係你可以有啲主持人講粗口，但係有啲係可以唔講，因為佢根本唔中意講嘛。咁就係會唔會有見到有啲主持為講而講嘅咧？通常我哋都會 screen 過嘅，當中其實我哋要encourage 一樣嘢就係你呢個人你塑造個網台面前個 character，係其中一個你嚟嘅，係真係你去講真話嘅。即係當然，如果你係一個好斯文嘅人，突然間佢講錯，根本都唔係你講出嚟就唔好聽㗎啦嘛，係嘛？即係冇 energy 㗎嘛。咁變咗換句講，我哋係真係要咁講至好聽啊！真係要你自己要做一個我低俗我舒服嘅人啦，就真係要講出你自己真正嗰個人嘅 character 出嚟，咁你變咗，如果你係唔係假，你係真係講出你自己嘅心底話咧，你有粗口加咗落去咧，就好反映到個人嘅真實性格出嚟。嗱，咁我哋譬如話電視甚至電台咧，嗰個節目編排咧係要跟住嗰個觀眾聽眾嗰個生活層面去走啊嘛。朝頭早節目佢好想多啲資訊嘅，夜晚咧可能想 relax 啲嘅，跟住或者係 entertainment 多啲嘅。咁但係個網台咧，感覺上又好似冇時效性嘅喎。咁你哋點樣去設計你哋嗰個節目內容嘅？我哋都會睇翻嘅，即係我哋 sort of 即係有時候唔同嘅網序咧，你會知道你哋嘅網友咧係咩類型嘅人嘅。咁當中咧係有文化界啦，有律師啦，有醫生啦，亦都有一啲做藍領工作嘅人嘅，好廣泛下。但係我哋喺8點鐘打後啲做嘅。咁所以其實大部分嘅人咧，即係其實都希望喺夜晚裏邊咧就可以舒舒服服食完飯啊，收咗工啊，可以聽節目啊咁樣。咁我哋會係由淺至深嘅，8點鐘到9點鐘嘅時